我頭先偷睇咗你套魔道中啦，知道你係魔道中，肯定打雜字啦，又封我天哦，啦，佢亦都知道你睇咗個背底，所以佢改咗個陣容。竟然係咁，嚟啊！耶！放天，知道好似放我52號。 ，OK，好似80字先喎。係喎，你百幾喎，我封50或以下，好勁㗎！有迪多盧配部就風字啊！我所以就擺咗步驟封字啦，殺一隻白，跟住自己黑魔，兩面封晒，唔俾打副台喎，佢話唔俾爭班。咦係喎，佢唔係喎，但係你冇得逆鎖個副台都可以照打㗎。 ，OK，照打佢話佢封你天，佢想做乜都得。電公子。係講起電影節，我都要轉翻。應該你大啲嘅，我唔得，係打死你的手。咁識咗人。多收啊，唔好收。我輪翻， 3個圖。乜3局？圖。我台做10台㗎。 3000公算數。2數。耶！唔信你咁快有龍組，鎖你。留翻個位出天再算。呢個字面。係啊， OK，咁快有數走啦屌！ 6分啫嘛，好未氣啦。OK，好，哇，封唔到啊天，耶！咗你先，但龍都打到㗎，男女黑打唔到，蟲打到，基本動物組合都得，男女都得。 假嘅啲奶。係啊，熊仔啊，熊仔食咗。喂，有救，有救，鳥獸魚蟲嚟㗎。我屌喺呢度，撲街喺度，冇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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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都冇啊！喂，我奶啊，2把佬。大事啦，要將阿條因為你兩鋪都打預咗， 1到。好勁喎副台，唔識打。唔快有，唔信。不信。一直鎖咗。哇！ 2張。咁就喺手牌，跟住抽隻負100上手。係啊，好驚焗氣。我冇攻擊牌喺手。耶！揾到隻好嘢。不可以。唔係。賭一賭。偷睇下先。我夠有組啦。冇組嘅你。左右啊！左右 OK，唔犀利。我但你負緊都兩組。數下先。120減200，負80喎你，我求其出一隻都贏嘅。正打2度，3度。應該話你反晒多嘢，係啊，玩晒都贏。跟住風雲又出絕招，係咩呢個絕招？你隻啱咪招，風風天不能還原啦。係喎，唔喂，佢女人嚟㗎屌！屌！咩？女人嚟嘅咩呢個？所以我特登留咗出嚟。我而家先知啊，好正經喎。打到女人嚟啊，原來呢個。你唔出個撈股。出啦，出假鬼咩？ 14。估唔到啊，原來一女人嚟嘅呢得啦，下次俾你拍第二個。屌又想跳個。嚇，好多飛嚟。先下隻係風龍啊！底嗰隻係底嗰隻係 level 1。
打 TP 行撚啦，屌！有熊仔推入最後手。咁又唔係咁講喎。嚇輸硬喎！佢跳唔到你風，打你佢傻啊！下隻啊！嚇轉個頭佢咪跳咯。冇啊！我一跳我就唔會咁啦。跟住就下場就係啦，你啊，誒，肯定係，除非唔冇啊！真係冇一跳我先咁做咋。睇你做乜啫？大步先用咯。不過呢副衫嘅女人咁勁嘅原來，搞到我都想砌搞到。係好得意喎，就好玩。又直咗。知道。頭先有冇氣？佢頭先有冇？佢啊，氣咗得。咗。好勁啊！你呢隻唔識打。哇！勁勁，GG。有冇火啊 OK。準備洗牌啦。至於拳嘅節奏咯，睇你出咩先。負8台。哇！7分未嘅。唔知你嘅，我唔理玩下你。好，大家起身。幾啊？6000。6輪係。OK，你先攻。我覺得呢隻6口已經冇咗啦，出咁多口。又係直，呢隻唔係直梳嚟喎。唔係直數。係多6000啦。有風龍，我仲要後手，哦，氣咗佢。森林，哇，好勁啊！係啊，我啲副台都係學風雲打翻嚟嘅都係。好變態啊！佢呢個副台大定龍組大？梗係副台大啦。係啊，GG。我都棄咗，而家先有。啊！大家都棄咗啊，搏啊！搏一搏，單車都變摩托。OK。龍電前放會網，我暫時冇 hell。哎呀，冇啦，GG啦。睇咗咪破佢啊要。冇啊，冇 hell 冇空嚟㗎，冇啊，GG。冇係嘛？贏咗啦你。係出埋咯。好，60分，我幫佢加埋啦。大家起咗拳冇辦法。四局完咗。我行一行去洗手間，翻到嚟就即刻咁快有個咁大嘅轉變。張喊，唉，大師你點解你要咁樣？話晒我哋一場相識，點解要咁秒殺我？